Hello，大家好，我係忠誠居友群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咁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一套咧大平層。咁呢個大平層咧就係每一個咧嚟惠州睇樓嚇都一定唔會錯過呢個大平層嘅，就係我哋咧維港半島193平方嘅大平層啊。咁呢個咧小區嘅話咧，佢係配套係非常之完善，交通又方便啦嚇，而且嘅話咧係特別配套咗一個會所嘅。咁呢個會所嘅話咧就分為3層。咁樓上嗰一層咧就係被評為惠州最佳嘅觀海平台。咁依家呢一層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私家會所私家即係私宴定製嘅會所嚟嘅。嗱呢個咧前面咧就係我哋嘅宴會廳啦。咁平時嘅話咧，你有呢個需求成為我哋嘅半島業主咧，就可以享用呢個咁樣嘅配套。咁呢個宴會廳咧就係比較大嘅。咁平時咧就可以容納到10幾人食飯一個會所嚟嘅嚇。咁呢個會所嘅話咧，呢一層咧就主要做私家定製啦。咁佢嘅價錢咧都係非常之公道嘅嚇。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可以聯絡我了解呢個家宴定製呢個服務嘅。好啦，咁咧樓下嗰一層嘅話咧，就做咗我哋嘅多功能室嚇。咁裏邊有咩嘢咧？有麻雀室啦嚇，咁咧同埋咧就台球室啦，咁同埋咧仲有我哋嘅影音室嘅喎。嗱，大家嚟睇下。而且呢個會所咧非常之大嚇，環境咧就非常之優美嘅。呢邊咧就係一個休息區，側邊咧就係兒童嘅活動室啦。係啦，再往前走咧就係台球室啦。台球室側邊嘅話咧，亦有一啲坐凳嚇，咁咧就供朋友喺度傾下偈啦咁樣嘅。入嚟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私家影院啦。嗱，呢個私家影院咧都係非常之大嚇，目前咧就擺咗2張大台嚇，可以容納到20-30個人嚟呢度玩嘅。咁今日要介紹呢個大平層嘅話咧，就價格咧都係非常之筍嘅喎嚇，而且嘅話咧就喺呢個會所嘅樓上嘅比較近嚇。咁依家咧我哋就帶大家上去睇睇呢套大平層嘅價格啦位置啦同埋景觀咧到底係點樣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去睇睇。Hello，大家好，咁我哋已經咧就嚟到咗15樓呢個樓層嘅。呢個戶型咧就係屬於2梯2戶。咁入到嚟嘅話咧，呢個咧就有一個玄關位。依家現時咧呢套15樓就係開發商咧做咗呢個示範單位嘅，所以呢間屋咧就做咗全屋嘅定製嘅家私同埋電器嚇。入嚟咧就可以做一個玄關，呢個位嘅話咧就可以放啲鞋櫃啦，上邊咧就放啲私人物品啦咁樣。入到嚟呢一邊咧，呢個開發商都係做咗一個櫃嘅喎，所以收納空間咧係比較大嘅。咁側邊一邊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俾大家睇下，咁套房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啦，已經係擺咗個米半床啦，同埋咧已經係擺咗個大衣櫃，咁兩邊咧都仲可以放置個床頭櫃。有個特色嘅話咧，呢間房咧都係南向望海景嘅，而且咧呢個咧房間可以推門出去我哋嘅大陽台啊。好啦，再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嘅空間先。咁洗手間出嚟呢個位嘅話咧，同樣都仲可以做一個定製嘅衣櫃嘅喎，所以其實呢個房咧可以做2個衣櫃嘅。同埋咧，我哋洗手間咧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啦，而且嘅話咧呢個窗嘅話咧開咗咧就係南向望海呢個位置嚇，非常之通風啊。咁呢間房咧，我留意翻咧，其實咧就4房啦，而且係有3間房都係南向嘅喎。嗱，從呢邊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啊，而且可以留意翻咧，呢個餐廳客廳咧就係南北對流雙陽台設計嘅。好啦，我哋先睇下我哋個餐廳位嘅空間先。因為餐廳位咧，目前就擺咗個6人餐台嘅而且咧空間都比較闊綽，側邊仲可以放咗個餐邊櫃咁呢個顏色嘅話咧，就現時比較流行嘅黑灰色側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哇！呢個廚房舒適啊，你睇下嗱，呢個廚房嘅話咧，可以留意翻我手打開都仲係有空間嘅。呢個廚房非常之闊綽，做咗個大嘅 U 型嘅設計採光非常之一流嘅。嗱，依家咧就係早上嘅太陽咧就可以曬到呢個星盤呢個位置噶啦。咁咧就令到呢個空間咧光線好啦，同埋咧廚房咧就比較濕嘅，咁樣嘅話咧就比較乾爽啦，有太陽照到咁呢邊咧就預留咗呢個大嘅冰箱位大家留意翻呢一個位置。
係啦嚇。其實廚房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嚇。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啦。咁呢邊陽台咧上午咧就係有太陽嘅喎。咁同埋呢個細陽台咧都係望出去咧都係海景嘅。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屬於開發商嘅後期開發嘅地嚟嘅。前面呢一邊嘅話咧計劃咧就係做別墅區嘅，所以呢邊咧望出去都係後期都係海景嚟嘅。好啦，再睇下我哋嘅大廳先。咁呢個廳嘅開間嘅話咧就去到成4米嘅大開間嘅嚇。咁目前嘅話咧就已經係擺晒傢俬啦，就留意翻呢個空間。呢邊咧有個大嘅背景牆啦嚇，同埋咧呢邊咧就做咗呢啲壁櫃，可以放嘢啊。喺呢個位咧望出去咧都係全海景嘅喎。嗱，俾大家睇下嚇，非常之靚嘅。今日咧就天氣非常之好嚇，藍天白雲啦，而且咧望到我哋對面嘅島嶼啦咁樣嘅。非常之清晰。嗱，呢邊嘅話咧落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會所嚟啦，側邊呢一邊嚇，同埋咧有一個無邊際泳池，呢邊就係無邊際泳池啦。咁呢一條咧就正對我哋嘅網紅橋嘅嚇，就好多一啲拍攝電影啊，呢一邊都嚟呢一邊做拍攝啊。咁呢個陽台係值得一提喎，呢個陽台大啊，開間嘅話咧呢個位置就去到2米幾嘅啊，長嘅話咧就去到成9米嚇。即係去到成20平方一個大陽台嚇，空間非常之舒適，又可以喺呢度休息下啦，或者擺咗麻雀台都 OK 嘅嚇。好啦，睇完我哋大陽台咧，就睇下我哋啲房間啲空間感如何啊？咁往呢邊行嘅話咧，就有3間房嘅。嗱，呢一邊左手邊咧就係南向一個海景房嚟嘅，大家睇下。嗱，呢間房咧同樣都係睇下呢個空間嚇，開發商咧已經係放咗呢個大床啦，呢個1.8米嘅大床，咁同埋咧擺咗2個床頭櫃。側邊咧仲已經係做咗個大衣櫃，有個落地嘅飄台嚇，呢個位置望出去咧都係南向望海景嘅。咁南向樓最好嘅嚇，南向咧就叫做冬暖夏涼咯嚇。好啦，對面嘅話咧就係公共洗手間，睇下我哋個空間嘅感覺嚇。嗱，呢個洗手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喎，大家留意翻嚇，比較大嘅洗手盆啦嚇。智能馬桶啦，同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嚟嘅，係做咗呢個3段式呢個設計嘅嚇。咁呢啲咧都係開發商係大裝修交付嘅。右手邊嘅話咧就係唯一一個向北向嘅房嚟嘅。呢個房啊雖然向北，但係咧佢陽光都比較充足嘅喎。大家留意翻嗱，依家咧上午開太陽曬到呢個床邊嘅啊，同埋望到咧外邊嘅海景啦嚇，同埋有啲山景咁樣嘅。再留意翻呢個空間，咁呢個空間咁嘅話咧，就已經呢個有做一個書台啦嚇，同埋做咗個大面嘅衣櫃。咁呢邊咧就擺咗一個1.8米嘅床咁樣嘅，空間感都唔錯。好啦，再睇埋最後一間房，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係最大一間房嘅。咁入到嚟咧，先係開發商做咗呢個定制嘅7字形嘅大衣櫃啦嚇。咁樣嘅話咧，就令到呢個門咧就唔會對床嘅嚇。其實咧後期自己買咗咧都可以參考呢個設計嚇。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先。嗱，洗手間咧同樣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喎，呢個洗手間係比較大。咁如果中意裝浴缸嘅話咧，呢邊都可以裝浴缸嘅，空間係比較大嘅，同埋有個大飄台嚇。好啦，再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嘅空間先。嗱，出到嚟呢個衣櫃側邊咧就係我哋擺我哋大床個位啦，咁就擺咗個1.8米大床啦，兩邊係有床頭櫃嘅。咁對面呢一邊嘅話咧，仲可以做咗一個梳妝台嘅呢個空間嚇。咁同埋做完梳妝台呢個空間嘅話咧，人行呢個位置啊都係比較闊落嘅，而且係南向望海嘅。大家留意翻下。咁咧側邊咧呢個開發商就好用心嚇，咁咧就俾大家做咗個示範單位可以做參考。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啲書櫃，大家留意翻呢個位置嚇，就係呢個窗簾側邊度係做咗一個書櫃嘅位嚟嘅嚇。咁平時咧就坐喺度睇下書啊，睇下外邊嘅景觀啊，係非常之悠閒同埋好治癒嘅感覺嚇。咁目前嘅話咧，開發商呢個戶型嘅話咧就做咗特價嘅喎啊，咁總價嘅話咧就去到咧170幾萬。咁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睇完呢套單位一個格局啦，同埋景觀啦咁樣嘅。目前咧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屬於15樓嘅，咁咧做咗咧呢個全屋嘅定製嘅家私啦，同埋電器嚇。咁如果你想買呢個15樓咧都 OK 嘅，就要需要額外咧加多幾十萬裝修同埋呢個設計啦咁樣嘅。咁目前咧針對呢套咁樣嘅戶型嘅話咧，開發商咧就8樓咧做咗特價單位嘅喎，總價咧目前只需要去到173萬，送埋咧全屋嘅家私嘅。另外咧，我哋公司咧針對呢次活動啊，亦係支持咧
買呢個戶型咧，送埋全屋嘅電器咁樣嘅。其實咧計落嚟咧173萬咧就可以擁有咧精裝修啦咁同埋咧送埋全屋家私同埋電器就可以達到拎包入住咁樣嘅。咁而且付款方式嘅話咧就比較靈活，有兩種付款方式，一個咧就係一次性付款啦，咁一個咧就係按揭嘅。咁呢個咧就視乎於個人嘅情況嚟定制啦嚇。咁如果咧你按揭嘅話咧，就首期款咧大概咧就去到50零萬嘅。咁月供嘅話咧就圍到咧就5100蚊1平方咁樣嘅。咁如果咧大家想了解詳細嘅清單嘅話咧，就可以聯絡我嚇。咁同埋我哋公司咧亦係支持深圳各口岸車接車送嘅。如果咧仲想了解更多嘅房源啦嚇，就可以私信我。咁我咧就發俾大家嚇，因為咧我哋喺呢邊嘅話咧已經係好耐嘅時間啦，有好手提咩咧，有一手房源啦，同埋二手房源啦嚇，各個小區都有嘅嚇。咁呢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啊。咁如果咧有朋友仲想了解其他嘅戶型嘅話咧，就歡迎聯絡我嚇。咁下期再見啦，拜拜。